早晨，今日陽光普照啊！現在咧就喺巴彥淖爾市，又出發我哋走圍貢啦，睇下有咩地點。去陰山畫岩啊！去陰山畫岩，去睇睇呢個景點唔使錢嘅。我哋最中意去啲唔使門票、唔使錢嘅。點解咧？一般呢啲地方咧都係人少，冇乜人去，冇人去嘅地方先係最好。捐窿捐罅，哇！今日嘅天氣真係好到不得了。羊仔過馬路。成條路咧都種滿呢啲樹，查一查，原來呢啲叫做金葉芋，新出嚟嗰時咧金黃色嘅，好鬼靚。呢啲地方咧可能風沙多，所以基本上咧有地方嘅嘢就盡量種，種到就種啦，種滿晒啲樹。內蒙古巴彥淖爾杭錦旗，呢度就係嗰啲農村啊。呢個嗰個係陰山㗎，嗰個山。即係咪即係另外一個鎮咧？都係咁嘅意思。到呢個陰山岩畫景區封咗路，呢度封咗，行唔到，冇得入。好啦，封晒路，車就入唔到。咁我哋咧就由側邊嗰度捐入嚟。前面就係陰山，黃昌齡呢就有個詩句就寫呢度：秦時明月漢時關，萬里長征人未還。但使龍城飛將在，不教胡馬度陰山。咁呢個陰山咧就係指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，唔知會唔會睇到啲岩畫？未必睇到，因為呢度可能係重新整理過嘅景區，所以封晒。行咗成1公里，我哋真係捐窿捐罅捐入嚟。前面就應該係啦。嚟到呢個陰山岩畫，呢啲就係岩畫啦。哇！呢啲屋咧〜真係睇電視先見到，丟空晒啦，冇人住啊！嚟到呢度黃河河套濕地公園，呢度黃河河套景區，呢條咧就叫做總幹渠。就係上世紀20年代咧，呢度巴彥淖爾嗰啲各族人民啊，同心協力開挖嘅。哇！總長咧230公里，好犀利啊！
國內食嘢咧，性價比真係高。呢個板燒大蝦沙律37蚊，辣芝麻雞翅18蚊，炸雞塊、咖喱蛋包飯都係36。啊！大陸啲餐廳真係越做越出色。係啊，食嘢啦！呢個沙律有咩咧？藜麥、紅腰豆、鷹嘴豆。炸呢啲唔知係咪薯仔？係啊，炸啲番薯、番茄、粟米，仲有啲生菜，甜豆。